話説咧，我哋最近做農務啊嘛，所以無啦啦就會忽然間割傷手啊、腳啊或者俾嗰啲植物界傷。係啦，咁嗰日咧我就去到當機咧就發現到呢樣嘢啦。止血同埋可以防水，當然而家都有啲防水膠布啦，直頭治療同埋可以而且冇咁易甩防水咯，因為佢係咪就濕水都冇傷到嘛，而家黐喺你皮膚度。呢個真係睇到冇？唔知睇到冇？已經好咗2日前嘅咯，但係佢已經好咗。呢個係我啱搽，唔係啱，尋日咧應該係。有一層尋日啦，膠。咁而家佢已經係咩？佢唔會話好唔舒服嘅，就好似你黏膠布咁樣，但係好薄一層，係簡單嘅，你咁樣搽落去，好似搽指甲油咁咯。係佢啲指甲油味啊，唔知咩，比較傷嗰陣時啊，嗰一會揦嘢下嘅，嗰一嘢幾痛下嘅。可能消毒。不過之後就好快就 OK 啦，所以我覺得幾好用啦。好用啊！好似我呢個唔係俾戒都戒到啊，然之後一搽係咪佢就止咗血喎。因為你沖涼就唔驚啲膠布啊又整到咩，當然而家都有啲防水膠布啦，不過好快又要換咯。但係我覺得太深嘅唔得啦，咁樣嘅輕傷啊、割傷流血割傷嗰啲啊就冇問題嘅。幾快好喎又，係啊，好快好啊！好快好，之前呢個流幾長嘅血啊。因為我尋日割嘅喎，後尾而家都冇咩事啫喎。唔係廣告啊，大家去當 key 如果有需要嘅話可以。係啊，做農務嘅朋友啊，守門口啊幾好，不過有啲貴啊。 10零蚊好似係，佢寫可以用100次 confirm made in Japan 啊！